全部專用嘅喎。呢間嘢喺佢未有人排隊未紅之前，我已經買咗。Who is ready to drop some cash？上次同大家去中環度，今次我哋就去銅鑼灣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喺近銅鑼灣少少嘅一個點形容呢一度？係跑馬地啦，因為我哋真係想食一間幾 old school 嘅茶餐廳。一定係你長興㗎啦！你知唔知嗰啲牆咧有晒啲人啲簽名啊？張達冰啊有。張達冰啊！金獎菠蘿包、南乳豬手飯、沙爹牛柳絲飯、加煎燈、家魚柳包，好正喎呢個！係靚。陣間買多幾，買埋俾阿 P 啊！喂，媽咪，你啲耳環好靚喎，始終 Jewelry 啦，唔該。始終抹喎，低啦，follow 啦。翻去 mark 低啦。哇！牛就少少啊，大家 OK 啊？而家要食啲骨膠原啦，OK？哇，好斯文啊！你食豬手食到，我係咁斯文啦。即係唔係普通茶餐廳會攞埋一堆嗰啲白飯？呢個幾好喎，即係佢咧係非常之香嗰啲八角味。南乳係咁樣嘅咩？係佢變咗一個八角嘅滷水，即係好似似滷水豬手。係啊，我就覺得好味似滷水，但係佢冇乜南乳味咯。其實你搞咩啊？條，你哋覺得我哋一人一啖定係切開佢好啊？我代表一人一啖，你代表切開佢。豆剪揼，豆剪揼。一人一啖，一人一啖。出揼就係想食我口水尾嘛，我想食佢口水味。又喺度演。哦，牛油牛油。我用佢而家呢個温度嚟講，佢菠蘿包係比較實啲啊，同埋佢個皮係唔會容易碎出嚟嘅，即係比較黐包皮，佢唔係屬於鬆化嗰隻，但係佢係好味嘅。 OK，避開牛油試咗冇牛油先啦。好係好。佢係實淨啲之餘咧，佢係有少少好似焦糖咁樣咯個皮，唔係嗰啲 fluffy 咯，真係。係，加埋嚿牛油絲。係咁喺度避嗰個牛油。好小事啫，400幾卡路里度啦。一啖，你成啖牛油食入口，好難唔係香濃鬆脆。因為菠蘿包係好食過我哋啱啱嗰啲飯。頭先嗰啲 I'll rate it like a 3 out of 10。差唔多，因為我哋兩個都覺得個味啊同個名冇乜關係。即係我嗰個又唔係好夠晒啫味。我嗰個係冇南乳味，2分係俾隻蛋，1分俾個飯。個牛就真係 OK 啊，超 But that's the whole point。我哋喺呢個餐廳係咁講，but 我哋對住我哋嘅觀眾係咩啊 honest and honest and everybody。千祈停咗佢，唔該。我哋要去呢個 Cosme Store。Shopping time. Who is ready to drop some cash？我想講最近咧，我哋好似培育翻呢個一齊 shopping 嘅好習慣啦。好習慣。我啱啱先喺日本翻嚟，所以我諗我應該可以介紹幾個正嘅。係啦，最掂就一定係佢咯。OK，let's go。我哋而家已經嚟到 Cosme。購物第一站。我哋要搜羅一啲咧日本嘅化妝品同埋護膚品同埋好用嘅嘢。我已經好興奮啦！俾你睇啊！我想講有支睫毛液超好，我揾下有冇先呢度。就係呢個，你睇下都好賣啊！咁送一支俾我。係呢個好用喎，即係佢係咧會有啲纖維啦、翹啦，同埋佢係唔甩啦。OK，即係佢係唔會溶妝咯。係魔力飛竅啊！呢個真係幾好，我喺日本試完之後
後覺得大家要推薦你哋買。最近喺 Threads 就睇咗啲人話咧，就咁放落去嗰啲節目，夾傳啊！係我真係想講呢樣嘢啊啊！即係呢啲咧有嗰啲免膠眼節目呢啲，不過我覺得可能日本呢啲係會穩陣啲嘅，因為我上次係真係黐完之後，我係覺得熱眼，但我覺得冇帶 con 啦。總之熱眼佢就係佢係咁發放啲甲醛出嚟咯。OK，醒目啊，醒目大家。我想問係咪讀石西里啊？沙西咧？沙西 The fuck me need the fuck。 I'm funny。Sasani 啦，我就推薦大家買佢呢一個小穎穎嘅 eyeshadow，呢個係01號啦。我其實好似而家都有用緊，哦，都好少見到啊喎細細嗰啲閃閃咧，即係呢啲78蚊一個，其實我喺日本買仲平啲，即係講緊可能30幾蚊就已所以其實經有交易。去日本旅行係真係要。佢呢個小顏 bronzer 係帶灰喎，係咯，呢個都好似幾有用喎。即係攞嚟打鼻影啊嗰啲。Maybe I should try this。 Yes，買。完美無瑕。呢個有啲興趣喎，100蚊，佢係三色水粉，同埋佢細盒咁樣啦，個感覺好似唔錯。買嚟試下咯。試下咯，呢個牌子都唔錯啊，我覺得。人哋哇！插彈專家，插彈專家。當啊 mini，好似幾好推喎，幾好呢個喎！佢有晒啲 bling bling 閃閃。係喎，呢個幾好喎。 BR352銀底啡啊，呢個係。哇！最後一盒，哈哈，點算啊？其實做女人咁樣係好中意係咁買呢啲嘢啦。哇！係超潤喎，水呢隻咁啊！色都幾靚喎，因為呢個有啲絕嘅，呢個佢係偏向蜜桃色咁樣，係咯，但係呢個色都靚靚咯。啊！我想講佢呢個係吉野北人嘅顏色，like who's 邊個係吉野北人啊？吉野北吉野人北人啊！係咪你啊 Miss？我買吉野啦，你翻去。 I mean, I honestly will get it. 呀， I'm gonna be 吉野北人。好靚！我啱啱試咗上手呢我個，買咗，有冇用啊我？未啊，不過我就係 literally 買咗你指住呢個我試咗上手咯。之後，佢呢個 highlighter 啲粉質超幼細咯，係胭脂嚟㗎唔係 highlight 嚟，highlighter 咁樣。㗎。我超要咁我買咗佢呢個買啊呢個 brand 嘅胭脂咯。 OK，咁我超要買呢個嚟先。試下咯。我哋係會信呢一個徽章嘅人嚟嘅，信徽章啲冇錯攞獎啊咩嗰啲全部其實攞埋晒去。 literally 我哋就係個咁樣嘅人咯。係啊，都話咗我哋永遠都係要信。呢個係超 OK，我想講呢個超掂。我上次喺日本買咗5包翻嚟。哦呀，我想講我都超中意呢個 brand 咯。我之前都有試過，係啊，佢個眼膜都叻㗎呢個。超好用，我想講。 Number one，即係你一摸佢咧，其實你已經 feel 到入邊超多精華啦。我買過一間係可能得翻5包，跟住我就揦晒佢，佢話想要都冇咯。阿團啦，不如我哋唔該買晒佢咯，究竟？阿團啦。阿團啊！我仲有嘢買啊！我想買呢個前髮嘅吸啲頭髮嗰啲油，咯，哇！你而家係博音人啊！博音人咯。但我又見到呢一個又真係覺得要我買。見到有獎。雖然我咁樣講唔係講笑，但我覺得不如我哋買呢個俾我哋嘅剪片師咯。姐姐，全身可用喎你唔使沖涼啊蓬蓬粉油頭，拜拜，清爽的皮膚。We love you, we're gonna get this for you。蓬蓬粉第一位喎，蓬蓬粉第一位得啦，啊。朱姐。 G 姐就用最好㗎啦。你要帶埋呢啲攜帶式嘅口腔清潔液。買5支俾佢。口臭喎，喂，我冇㗎，真係講嘢賤啲啫。走啦，Minnie，走啦。全部專用㗎喎，全部專用喎，磨砂粒去角質層啊！買咯，Minnie。唔使啦，我攞好 wet 啊！哦，呢個係我頂，我真係之前喺日本係好出名嘅呢一個，因為我買過呢個啊，有咩我買過佢1盒版本咯。 Derma Laser 你都唔識 Derma Laser 喎，唔係呢個真係好正，我都用過藍色嗰個。呢個其實係 OK 嘅，即係日本面膜嚟講，我覺得佢係我試過咁多隻佢最勁係係佢個 Superficie 100咯。仲有呢個啊，呢個都要買，呢個都要買。Chicken，唔該你。我想講要即刻搽呢個咯，呢個佢叫咩名話？吉啲咩去？吉
嘢吉嘢不下，吉野北人啊，吉嘢不吉野北人啊，call me 吉野北人， OK 喎，mini 好潤喎，睇落去超潤啊！頭先我嘴有啲乾，係啊而家吉野北客散就想 show 俾大家咧，其中一個我最愛、最愛、最愛嘅時候，俾你先啊！Let's go！實不相瞞，我諗大家都識咗咁多年啦。如果睇我哋片嘅話，我係一個好中意唔着胸圍嘅人嚟嘅。哦，數係好似咁樣咯。呢條褲見到係 Fresh 好出名咯，錐形褲佢叫做，佢係咧會彎少少嘅直筒褲。可以，如果有 scurvy 嘅人就唔使驚啦。Guys，佢而家仲要減價。呢一個最正係啲咩啊？佢呢啲全部入邊咧，你成日都問我你着咩 bra， 着咩 bra， 我就係唔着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入邊仲有埋個 bra 喺度，同埋咧佢係冇 wire 嘅，所以你着咗咧好似等於冇着咁，但係咧又會俾翻少少 shape 你。其實你都應該買咯。I think 我會着 bra 嘅，因為 it will help with the curve。有啊有啊有啊！哇，好香啊呢度，我救想要呢命！個蛋撻6個。呢間嘢喺佢未有人排隊未紅之前，我已經買咗。對面就係 Bakehouse 好多人排隊噶嘛，但係當時就冇人排隊，但係就聞得好香咯。12蚊啫喎，佢個蛋撻。嚇呢個咁大而家嘅 Bakehouse 要12個半，佢就12蚊。撻底係有一層朱古力，因為佢哋呢間鋪頭係做朱古力。佢係 cacao 嘅喎呢間嘢。哇！呢啲係100%。88%前排啦，我有個 friend 話俾我聽，佢中意食90% 以上嘅朱古力啦。我係完全係，你真係苦澀人生咁我有喎。 100%，不如買個100% 俾佢試下啦。88%好有情緒價值啊！呢個客人唔會好苦。唔會，it's good。我可唔可以試埋80啊？Sorry，bro，it's good。88，因為佢係水果味，係咪怪啲啊？有啲酸啲。 OK。下一站嚟到 Three Coins，我哋係俾啲乜嘢吸引咗嚟咧？係見到一個好勁可以微波爐度煎嘢嘅啦。雖然我哋兩個都係唔用微波爐嘅人，但係都想嚟霸下咯。Let's go！純八婆狀態，呢個就係嗰個好紅嗰個啦，呢我接受唔到佢嘅膠啊，大佬。I'm not vibing. Wait, finally something really good. 佢呢個係可以咁樣夾住，跟住做 strainer 咯。即係屋企冇乜位嘅人係超啱咯。跟住你就可以呢度咁樣倒出嚟咯。係啊，即係唔使洗多個嗰啲筲箕咯。呢個直膠呢個幾好。係呢個幾好，呢個幾好。買即係佢呢啲都幾得意咯。如果唔係好貴，其實佢都做到嗰個效果。係設計感強翻少少嘅大數咁樣。係啊係啊係啊！總結一下我哋對 Three Coins 嘅感受。因為我哋真係太中意上網買，同埋上網你可以有好多咩，即係精品精緻啲嘅選擇，同埋如果可以再好用啲嘅都有好多 option，所以其實真係冇特別俾 Three Coins 吸引到咯。我哋而家嘅下一站就係接我哋嘅小公主。我哋嘅 schedule 即係你就算我哋媽媽出街啊，都係少不了大娃嘅環節。冇錯，即係體驗我嘅一日啦。今日基本上就係、因為我都成日喺銅鑼灣出沒啦，每個星期嘅今日咧都要去接佢 after 去呢個足球校隊訓練啦，同大家一陣間分享下佢入咗足球校隊呢件事，真係好好笑。Hello， 係咪嚇死你咧？ surprise 嘅感覺都嚇！佢係望住我，跟住隔咗你唔覺得點解係我嘅？跟住佢話點解係你嘅？咁樣就我帶你出街好嘛？我哋去 shopping 同埋食好嘢好唔好啊？好。好得意啊！佢左右都有嘢食緊。Oh baby, you're so cute。翻嚟銅鑼灣啊！家姐而家就好乖咁樣做緊功課啦。咁我哋就不如同大家做少少一個 haul video。啱啱買嗰啲嘢全部我都覺得勁正咯。點解我喺日本睇唔到呢啲嘢？但係香港因為可能佢有嗰個 LDK 榜啊、Cosme 榜咁樣，你係會特別吸引咗咯。其中一個我哋嘅即刻試就係補唇膏 Fizzy 啊！上網睇好多人介紹嘅呢個顏色咧係 BE351好嘅顏色。我係 RD480，我雞翼不常啦。
佢係潤到癲咗。我呢個 pink 啲咯，係你嗰個就 nude 啲啲。係。點解我仲有啲菠蘿皮嘅屑喺我嘴上面冇人睇過我嘅 I didn't know. I'm sorry. 哇！佢咁樣 gaslight，Oh my god！唇膏喺晒啲牙度，永遠都係得我提你咯。哦，OK，that's fair。但係佢呢隻係 buildable，同埋佢越搽啲色係越靚咯，我覺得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不如 share 下啲 skincare 開始啦。呢一個咧係我之前覺得超級好用嘅一個眼膜啦。JJ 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，都有試過佢個面膜上面喎。So 我哋兩個就一齊入咗手，再買咗翻嚟。我知道 Dermalisa 呢個牌子咧喺日本 Cosme 同 LDK 雜誌都俾佢第一名，所以去到日本係必買。估唔到香港而家都有。我哋而家捉住係超多精華喺入邊呢個。今日買呢個 VC100面膜咧，係我之前喺日本已經買過㗎啦。呢個已經係我第3包啦。佢嘅主要作用咧就係敷完啲皮膚會超水咁彈性光澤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就好似個維他命 C 嘅 Super Shot 咁樣咧，補充翻咧你個皮膚嘅養分。同埋你睇下佢入邊有幾多 serum，每一次用咧都係滿滿嘅高濃度維他命 C。佢呢一個品牌咧係有獨家內米膠囊嘅配方啦，可以令到佢維他命 C 咧滲透去皮膚嘅底層嗰度啊，同埋佢個面膜布咧都係非常之咁貼服嘅，就好似食膠嘅概念咁樣啦，所以非常之貼面嘅。落嚟嗰下你會覺得塊面係會發光啦，捱夜嗰啲暗沉咧係3分鐘已經可以 KO 到。其實你塊面係一有光就係超大分別咯，即係我會 feel 到我哋今日係擰咗一擰咁樣咯。佢好啱喺夜晚攞嚟做集中護理，所以喺你攰嘅時候咧，皮膚需要能量咧就可以敷 VC100。我 personally 最中意咧係佢呢個 Super VCR 嘅呢一個眼膜啦，因為佢真係超級保濕。有時個眼底嗰啲咧位會好乾好乾啦，搽 concealer 嘅時候會好棘粉啦，但用完佢之後係超級貼、超級上妝。因為覺得有分別咯。係咪啊？你見唔見到冇 crease 㗎？棘粉咯，你係個啊 concealer。入邊除咗有高濃度嘅維他命 C 咧，仲有呢個嘅視黃醇喺入邊嘅，主要咧就可以做翻呢個抗老嘅功效啦，就可以減淡翻眼側邊嗰啲嘅小細紋啊或者乾紋。仲有谷胱甘肽同埋玻尿酸喎。谷胱甘肽呢個成分咧係最啱夜瞓啦，同埋攞嚟做急救啊！佢係真係好堅抽嘅抗老成分。主要大家知道我嘅皮膚咧都係比較敏感嘅，所以我試嘅 product 咧都係 sensitive skin approved 啦。佢呢個 product 入邊咧係冇呢個礦物油啦，冇呢一個嘅合成色素啦，同埋冇呢個嘅香料，同埋最緊要佢係冇酒精同埋冇防腐劑啦。所以 basically 佢係一個溫和少少嘅一個 face mask 啦，好舒服，唔會有 friction，同埋真係吸得好快落個皮膚度。今朝敷完呢個 combo 之後，就算過咗全日咧，塊面都仲係好水潤、好有光澤，而且個感覺係好舒服。呢個真係可以一套咁樣買，敷完啲皮膚超白超滑，仲要個效果係 keep 到嗰下正。如果你聽完係有興趣嘅話，你都真係要去 Cosme 度入手。仲有 Donkey 同 Loft 都係有得買嘅。仲要我之前試過呢個咁中意啦，所以我頭先係有買多咗佢呢個 Ceramide 100呢個保濕。喂，你 Ceramide 咧係鎖水必備，修補翻呢個皮膚嘅屏障啦。點解無啦啦夾音嘅呢位太太？係啊，諗住試下啲新嘢嘛，即係咁樣樣。哦，好似幾叻喎呢個。 OK，試一年嗎？ I mean you can try。我哋只係咁啊，好唔好？我成日見到條街度有啲人會咁樣夾住啲音咯。咁樣嘅咋 ？Excuse me。我買咗一個批腳皮嘅嘢啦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呢個習慣咯。我平時喺沖涼嘅時候會刨下腳皮咯。係啊，呢一個咧係真係要大力推。我冇推薦過俾大家咧。可能有，但未必係 YouTube 咯。呢個係真係我哋嘅一個超級油面嘅嘅 friend 介紹。我哋買埋蓬蓬粉俾佢啦。係啦，又買蓬蓬粉俾佢。我想講，我而家係唔使帶定妝粉出街啦。雖然我都買咗嗰個 Can Make 呢個，係因為我成日見到 Jan 咧拎住呢個喺度烹下咁樣。平時就冇帶碎粉出街咧，就帶嗰個面油紙咧。即係面油紙，我已經覺得係歷史油物嚟㗎啦嘛，好耐以前已經冇用㗎啦嘛。啲人同埋成日都係啊，同埋用佢冇喎。同埋佢真係有粉喺上面咧，你係印完之後好似定妝咁。咁老實講，你用碎粉你都唔會話用完唔油啦。你如果要油嘅，你都係會出㗎啲油。即係所以我覺得 Gatsby 呢個咧，佢上面張紙係有啲粉狀咧，變咗佢好似間接幫你定妝，佢唔係就係印走啲油，係幫你補翻啲碎粉咁嘅感覺咯。都係 Can Make 嘅百變小櫻啊！嗱，我呢個就係叫明亮色，呢個就係叫自然色。佢印咗幾下都會咁樣。真係印走晒我個鼻啲油啦！你睇下。
係喎，喂，真係幾絲滑。係啊，咪油就一定印得走，但係你睇下佢細啲滑粉先啦。啊呢邊我就已經上咗啦，呢個三角位。唔好理我個鼻，我個鼻未上。但係呢邊係未上啦，見到啲毛孔啦，係咪？呢邊係平滑咗好多咯，但係有少少色咯，都 OK 嘅。That's why I like natural，因為我中意我嗰啲粉底係貼面色啲嘅。即係佢啲色都唔會話太顯著咁樣。呀，呢個都可以買喎，簡單。總之我就跟你買咗你頭先話好用嗰支 mascara 啦，cream 嘅一個 eye shadow 啦，仲要佢呢個啡色同埋上面有 sparkle 嘅，so I'm very excited for this。我好中意搽 cream 狀嘅眼影喺晒成個眼皮上面先啦，即刻成個妝容易勁多咯。容易勁多懶人必 Easy 備啊！我買咗呢一個 highlighter。哇 c h i c o b c h i b bello，哇 OK 喎，鼻頭好似 Hey Connie Chi Wan Ka Wan E OK 喎，係咯哇好自然咯，啊簡單，同埋呢個灰 tone 嘅 contouring，佢有呢個淺色啲嘅咧，我覺得有時可以用呢個嚟做下啲中間呢啲鼻影。呢個絲位可以深色啲啊，係啦，中間可以可以淺色少少嘅。嘅。喂，我哋而家可以睇下我呢個成果啦。 OK，都有少少嘅，其實真係。但係你加下個蓬蓬粉落去睇下咩料？好啊，係咯，見唔見到我有冇落啊有？OK 啊，好似 OK 喎，蓬蓬粉。我 feel 幾好咯，即係摸落去覺得係唔油。蓬蓬最青春嘅行程，就係影貼紙相，雖然而家唔係貼紙。 photo lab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你已經準備好咯喎，家姐。但係你要笠落個頭入邊嘅，I think。植物風咯，可以影青咯，頭髮。中唔中意啊？呢個係以前 Minnie 同媽咪放學成日做嘅嘢嚟，而家你放學我哋同你做。知而家你係一個咩啊？娃娃。你係一個娃娃，但係你而家係喺一個媽媽 sandwich 入邊咯。你就係中間嗰嚿肉咯，媽咪同埋 Minnie 係嚿包啊。好軟腍咯。係啊，呢間喺銅鑼灣度都有咯，我成日都喺九龍度食呢一間。其實啊， yes，佢呢間嘢係真係大份，即係佢係係咯係好大份嚟咯你睇下，即係佢啲意粉真係兩個人食都得㗎咯。我哋呢個係辣奶油雞肉芝士貓耳朵，我未食過佢哋個貓耳朵咯，我可唔可以試下？係啊。好冇咩啊？有關係，好係頭先佢問家姐要唔要食，家姐話辣㗎。好唔好食啊？家姐呢個好唔好食啊？呢個你知唔知呢個唔係薯條嚟㗎？我知啦，番茄薯，番薯條，佢係當係番茄薯條。都唔好意思做真係。喐下先。 Let's do the chicken。其實佢呢個芝士辣汁幾襯雞咯。我覺得我哋可以 recreate 到。不如我哋下次西廚嘢就搞呢個啦。好啊，呢個蜆肉三文治意粉咧，佢都係有啲 cream base， 但係佢真無視。我中意花媽去買呢個做乜啊？我覺得係同應該係一樣，都係貓耳朵，所以我先放棄咗嗰，但係我個女就覺得我冇聽佢講咯， OK，所以佢就唔肯食咯，跟住最尾就要再嗌多一個咯。 You know what you want, girl? Do you? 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今次嘅媽媽大話記。咁你行開。有啲人咧就忍唔住又喺度發緊脾氣啦，因為個 carbonara 腐乳味。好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thumbs up 我哋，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